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今日咧又係陳家子系列啊，咁咧會同大家介紹一間喺陳家子附近開咗10幾年嘅老粵菜館㗎。食完之後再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子啊。呢度咧就係陳家子地鐵站 A 出口，出到嚟我哋往呢個方向行，穿過楊濤廣場之後咧就往左前方行。其實咧就係大概響立體停車場嗰個方向啦。楊濤廣場最近咧都開咗好多新餐廳㗎，不過我試過啦，都麻麻地嘅。咁等我發現到好嘅，再拍俾大家睇啊！我哋都係繼續行啦。呢個咧就立體停車場啦，咁往左轉，前面就見到啦。呢間咧就我哋要食嘅輝少食雞專門店，咁同我哋之前拍過嘅銘少食雞專門店咧就係兩兄弟嚟嘅，都係竹溪旗下嘅品牌。對銘少食雞專門店有興趣嘅觀眾咧，可以睇下呢期影片喎。我哋入去食翻啦。因為10幾年嘅老粵菜館，環境係好老嘅，綠色凳、白色台布，而且好嘈雜啊，好熱鬧㗎。揾位坐低啦。咁係以4人圓台為主嘅，有少少嘅大台同埋有呢2人嘅小台。坐好就嚟睇菜單啦。食雞專門店，首先肯定要係食雞㗎啦。隻白切雞咧，佢就已經有5款啦，價格咧由83蚊一隻到128蚊半隻。咁推薦嘅咧係有2款嘅，一款咧就係呢個杏花雞，想食滑啲嘅咧就可以揀杏花雞啦，而想食肉質緊實一啲嘅咧就可以揀大蒜雞咧。另外咧就有手撕鹽焗雞103蚊一隻，3杯雞93蚊一隻。再後邊咧就係炆雞啦，100零蚊一例到啦，有水魚炆嘅、鮑魚炆嘅、酸菜炆嘅。仲有勝瓜浸雞58蚊一例，好多雞可以揀啊！之後咧都仲係雞啊，沙薑焗雞、蝦蟹炆雞、雲耳蒸雞，45蚊到188蚊，任君選擇。啲雞真係多到數都數唔完啦，就算連海鮮菜式咧都加個雞落去一齊炆㗎。雞嘅價格咧就同啱先睇到嘅一樣嘅，而海鮮咧就可以另外加。咁有啲時價，有啲標咗價嘅，有興趣嘅可以慢慢睇。之後咧就係鵝啦，碌鵝43蚊一例，掌翼嘅話咧都係40幾蚊啫。最貴咧係黑中鵝，68蚊一例，98蚊中午牌。10大名菜咧就比較多種類啦，有豬、有鱔、有魚腐，價格咧都係50蚊上落，唔算太貴嘅。順德煎魚餅42蚊一例，絲瓜炆沙坑魚42蚊一例。比較特別嘅咧係呢個招牌糯米骨，好特別啊！有興趣可以試一試啊，同糯米雞唔同嘅風味。廣東人食飯咧點少得飲湯啊？花生蓮藕雞腳湯43蚊一例，睇得出肯定係比較受歡迎嘅湯啊，因為比之前升咗價㗎，貴咗5蚊計㗎。三絲魚羹湯58蚊一例，如果一例湯太多咧，可以睇睇呢啲一鼎嘅湯嘅，價格亦都平一啲。咁啊用料咧都喺張圖片上面㗎啦。老粵菜館嘅好處咧就係大部分菜式咧都係有配圖嘅，而且佢呢度咧唔單止有中文嘅標題，亦都有英文嘅標題啊，方便大家肯定都睇得明。同埋有好多菜式咧，真係揀都揀唔嚟啊！魚腸焗蛋呢道菜咧就屬於家常菜，魷魚又煲，價格咧50蚊上落，唔算太貴嘅。你睇佢咁受歡迎，咁多街坊就知啦。屬於街坊飯堂，收費好合理。除咗有傳統菜式之外咧，都有啲新式嘅菜嘅，薯條拼葱香骨58蚊一例。後邊呢啲冇咩肉嘅菜式咧就平一啲啦。順德公小炒王48蚊一例，菜心炒雞雜38蚊一例。呢邊咧就係小炒類啦，因為菜式真係好多啊。蔬菜類咧都係40零蚊，咁大部分菜式定價咧都係50蚊上落。鐵板菜式浸嘅菜式款式好齊全啦，仲有咖喱雞、咖喱蝦，仲有幾款辣菜嘅。呢啲咧就綠色蔬菜啦，大部分就30幾蚊，真係完全冇肉噶啦。後邊咧就係主食啦，乾炒牛河33蚊，咁其他咧都係30零蚊嘅啫。好，咁咪睇完咗啦。菜單上面冇印嘅咧，仲有煲仔飯啦，28蚊就夠3個人一齊食噶啦。咁取速度勁快啊！你睇下雞已經上咗嚟啦，半隻嘅杏花雞，甜菜嘅涼拌魚皮都上咗啦，同埋廣東人食飯係飲湯先嘅，我煲湯都嚟咗啦。花生蓮藕燉雞腳啊，哇好正啊，非常之多料啊，好大隻雞腳啊，湯好香啊！等我飲翻碗湯先啦。花生幾大粒，雞腳有唔少㗎，最多咧係蓮藕，湯色咧好濃郁啊！我就唔客氣啦，開餐。因為廣州水咧就比較嘈，所以我哋咧就好慣飲多啲湯水。
嚟調和自己嘅身體。如果唔係保持唔到白滑嘅皮膚㗎嘛，開餐啦！不得滿滿嘅一碗啊！有花生、有蓮藕、有雞，就唔客氣啦。非常之清甜啊！哇，而且有濃郁嘅花生味喎，佢啲鮮花生揀得唔錯喎，好香啊！即係食湯料嘅朋友仔咧，就推薦可以揀呢款啦。清潤得嚟又有嘢食啊嘛！試完咗湯過關唔錯，咁我試下佢啲湯料啊。呢個咧係蓮藕，蓮藕夠晒粉啊，而且俾咗好多啊！雞腳嘅話咧，我哋睇樣就知佢炆到夠晒時間啦。淨係嗰啲花生先，因為湯入邊咧係有好濃郁嘅花生香味嘅，佢啲花生揀得好好喎。係花生都炆到好腍噶啦，而且好香啊，花生味十足啊！呢碗湯咧真係好潤，好好飲，而且冇味精，就係屋企會煲嘅家常湯嘅口味咯。不過咁多街坊會過嚟支持佢啊！冇味精嘅佢湯好好飲啊，夠清甜。魚腸焗蛋38蚊一粒，上面撒咗葱花，上到嚟咧聞到好香嘅蛋味啊！呢道菜咧就屬於家常菜，就算屋企咧都好多人會整，但係其實做得好嘅魚腸焗蛋咧係唔容易㗎，因為魚腸咧洗唔乾淨嘅話係會腥會苦㗎。魚腸又唔係好大條喎，要將佢每一條咁樣洗乾淨，再將佢同啲蛋焗埋一齊，要熟得啱啱好，唔可以太老，係一個好考功夫嘅菜式嚟㗎。我就唔客氣啦，非常之香啊！引唔引誘到你哋咧？佢用嘅原材料咧，度度都有，有興趣嘅亦都可以自己喺屋企試一試做嘅喎。睇上去簡單，做起身好麻煩一個菜式嚟㗎。份量咧係好大嘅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呢個咧就係魚腸啦，喺蛋入邊，味道非常之香，鹹香口味嘅，咁有蛋嘅味道嚟中和，所以係好鮮㗎。我仲落咗葱啦同埋洋葱嚟調味嘅，咁啊比較香口嘅一道菜式咯。不過咧，佢呢度咧放嘅就魚潤多過魚腸，咁魚腸嘅口感咧就爽脆嘅，而魚潤嘅口感咧就比較軟滑。呢兩者擺埋一齊嘅好處咧，就係口感可以比較豐富有層次。但係呢度咧，因為係魚潤比較多啊，加上咗嫩滑嘅蛋之後咧，所以總體口感係比較偏向嫩滑㗎。銀蝦雞半隻68蚊，擺盤好靚喎，唔單止有笪芫茜，仲有花添喎，上面仲有好大粒嘅花生啦。搭咗2碟薑葱，髀咧係斬開咗嘅，咁全部起晒菠蘿釘，睇上去咧雞齡係夠嘅。身為食雞專門店咧，將雞做得好食係咪佢最基本嘅事咧？呢隻係白切雞咧，對於廣州人嚟講咧係熟得啱啱好嘅。咁對於外國嘅觀眾嚟講咧，可能會有少少紅咯。你等我試一試個味道先，點多啲薑葱，之後就食得啦。除咗刀工有啲犀利，震碎咗啲骨之外咧，冇咩大問題嘅。肉係好滑，皮係好脆嘅，一咬就開噶啦。就係骨有少少碎，所以咧就食嗰時要注意一下咯。同埋佢稍為有少少紅，視覺上咧都係唔好嚇親你哋啦。其實冇事嘅，係真係熟噶啦。雞肉好香。呢份雞咧整體嚟講真係唔錯㗎，咁雞齡咧係真係夠㗎，因為雞皮好爽啊，而且雞肉好滑啊，而且咧佢係冇咩皮下脂肪。佢呢度做嘅咧唔係清平雞，所以佢嘅雞咧係用清水浸熟嘅啫，唔係用白滷水。咁啊見到佢雞肉之間嗰啲凝固物咧，咁佢就唔同清平雞啦。清平雞咧因為滷水所以係有味嘅，佢呢啲咧係冇味嘅，只不過係用水嚟浸熟嘅啫。咁呢款雞咧真係好爽滑好食㗎，雞係做得唔錯嘅，不過係食雞專門店。雞髀咁好，唔知雞胸肉得唔得咧？等我試一試佢咧，靚雞點少得雞胸肉咧？大嚿雞胸肉啊！唔少得嘅梗係要薑葱汁，唔客氣啦。好得啦雞胸肉，係夠晒脆，雞胸肉係滑嘅喎，仲要咁大嚿雞胸肉都係滑嘅喎。呢個食雞專門店做得真係 OK 喎，怪唔知以前我媽咪咧係好中意嚟呢度食佢嘅大扇雞㗎，即係比呢個仲要貴一啲嘅，因為大扇雞咧128蚊得半隻㗎咋，呢個咧係佢差一級嘅68蚊就有半隻啦。咁另外嗰幾款雞咧，其實我係唔推薦嘅，嚟得食雞專門店要食好雞㗎啦。但係因為佢之前咧嗰次食啊，隔離台啊食煙啊，所以佢就好介意啦，之後就冇再嚟食啦。所以如果你係對煙味好敏感嘅觀眾嘅話咧，就可能要三思啦。
但係雞咧佢係做得唔錯嘅，連雞胸肉咧都係冇肥膏㗎。咁食雞髀咧係食滑嘅，雞胸咧就食鮮味嘅，各有側重。呢度啲雞胸肉咧真係做得好唔錯，夠晒滑，仲有咁好雞味喎，抵佢係食雞專門店嘅。涼拌魚皮18蚊，搭咗好多料啊，脆脆嘅花生啦，紅椒絲、芫茜，咁啊仲有魚皮啊。不過咧我問過佢啦，佢話呢度用嘅咧係鯇魚皮。哎呀，仲等我順德翻嚟之後咧，成日掛住啲魚皮啊，呢邊都冇好食嘅靚魚皮。啊，將就下就佢啦。啊，而家試一試個味道啦，唔客氣啦。口感好爽嘅，調味方面呢邊咧係辣㗎，怪唔知睇上去紅紅地咧，佢有落辣椒油㗎，好勁啊！呢個涼拌菜好開胃啊，不過口感咧點樣都比唔過之前喺大良食嗰啲魚皮啊，真係有啲差得遠咯。嗰邊好鮮味啊，呢邊嘅魚皮咧大部分都係脆咯、爽咯，但係就唔夠嗰種鮮味咯。可能都係順德嗰邊養嘅鯪魚咧特別好啊，要翻嗰邊食先有嗰種味道啦。唔單止放咗辣椒油喎，食真啲，我覺得佢放埋芥末添喎，哇陣味濃到有啲近啦，而且食多幾塊我發現呢個魚皮咧爽到好假啊，假得有啲誇張啊，科技感好強啊，我懷疑佢係浸過嘢㗎，所以呢份涼拌魚皮咧係唔推薦㗎，踩晒大坑。呢份魚腸焗蛋咧味道係唔錯嘅，但係輕咁樣有少少油咯，但係佢啲魚腸咧係確實洗得好乾淨㗎。亦都可能因為油比較多，個蛋咧外皮就會脆一啲咯。但係擺凍咗之後咧，就會覺得太油啦，好膩啊！勝在佢嘅魚腸味道唔錯，夠晒鮮，冇膩味，所以整體嚟講咧都係唔錯嘅。呢款湯真係好飲啊！止渴生津，又多嘢食喎，雞腳、蓮藕、花生，仲有好多豆啊，而且全部都煲到夠晒粉啊！大人細路都咁中意食啊，好味啊！喺屋企煲嘅一樣味道，冇味精，夠天然。好啦，食飽咗，4個菜2個人嘅茶位夾埋一齊咧係使咗174蚊嘅。咁呢間輝少食雞專門店，如果你問會唔會非常好食啊？咁就肯定係唔會啦。佢除咗出品嘅雞咧算係比較好食嘅之外，其他菜式咧就係普通街坊飯堂嘅出品咯。老西關嘅味道抵食嘅，對得住價格，所以咧有唔少嘅老街坊中意嚟幫襯㗎。但係至於其他菜式就真係麻麻，所以5星推薦嘅咧係佢嘅雞啊。咁今次飲嘅湯咧都唔錯嘅，值得4星推薦嘅。依家食飽咗，我哋出發去陳家祠啊！我哋又翻咗嚟陳家祠啦。咁咧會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祠未睇嘅內容嘅。咁錯過前面介紹內容嘅咧，就可以睇翻呢幾期影片啦。咁我哋出發啦，Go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中進西廳啦。先睇北面嘅瓷頭磚雕，呢個磚雕咧係雕刻咗玉皇殿嘅。咁上邊刻有玉皇殿3個字，玉皇大帝咧就端坐中間。眾神仙咧就企喺兩邊，玉皇殿咧又叫做凌霄殿，咁係神話傳說裏面天君玉皇大帝嘅宮殿。呢個瓷頭磚雕雕刻嘅咧就係麻姑送壽啦，咁捧住嘢嗰個咧就係麻姑啦。台面上面咧就擺咗好多嘅壽桃嘅，成幅磚雕咧係好精美㗎，上面朵花咧係連花瓣都好清晰㗎，咁仲雕刻咗2隻金蟬同埋2隻鴛鴦嘅。呢個磚雕可以咁清晰咧，係因為佢係維修過嘅。雕刻住1965年陳昌修理，而冇維修過嘅咧就係咁嘅樣噶啦，損壞得比較嚴重嘅。雕刻住攞住鑊同埋攞住盒嘅先人，佢哋咧就係和合二仙啦。睇完咗上面嘅磚雕，我哋將視線往下移，睇下面嘅木雕屏風啦。中進西廳嘅木雕屏風咧係以三國演義為主題嘅。呢度刻畫嘅咧就係長坂坡救阿斗，講述嘅咧就趙雲喺長坂坡之戰入面7進7出曹營，救出咗劉備個仔阿斗。糜夫人咧就為咗唔拖累趙雲自盡。而呢一幅木雕屏風雕刻嘅咧就係赤壁之戰啦，講述嘅咧係公元208年，曹操南下想一統天下，孫權同劉備咧就聯手用火攻戰術喺長江嘅赤壁打贏咗曹操軍隊，咁就奠定咗三國鼎立嘅基礎啦。而呢一幅木雕雕刻嘅咧就係三顧茅廬啦，講述嘅咧就係劉備為咗請諸葛亮出山，3次去隆中拜訪。最後咧，終於感動咗諸葛亮，成為咗佢重要嘅謀士啊！旁邊嘅呢一幅刻畫嘅咧就係三英戰呂布啦，講述嘅咧就係東漢末年，董卓派呂布去打反董卓聯軍，劉備、關羽、張飛3兄弟就聯手同呂布打交，最後呂布係打唔贏㗎，敗走虎牢關。
而屏風裙板木雕咧都刻畫咗各種詩句嘅，咁亦都有各種吉祥寓意嘅圖案㗎。首先睇一睇呢度雕刻嘅咧係香冠樂園花中壽，鐵骨冷艷繁風姿。旁邊雕刻嘅咧就係金瓶梅花書興氣，寶鼎煙生福壽雲。呢幅雕刻嘅咧就係梅開五福多瑞氣，煙靄繚繞長壽花。呢一幅雕刻嘅咧就係風姿綽約羅浮雪，國色天香樂陽春。咁介紹完咗屏風，我哋依家抬頭睇西廂屋頂嘅灰塑啊。呢個灰塑咧係寶相花，寶相花咧係一種吉祥花卉，咁融合咗牡丹、荷花、菊花、石榴等多種名花嘅特點嘅，重新咁樣組合成咗一種裝飾性好強嘅吉祥紋樣。相傳咧佢係一種寓有保鮮之意嘅裝飾圖案嚟嘅，一般咧係由某種花，例如牡丹啦作為主體。中間咧就鑲嵌住形狀、大小、粗細都唔同嘅其他花葉組成，尤其係花蕊啊同埋花瓣基部，係會用圓珠嚟做裝飾㗎，好似閃閃發光嘅寶珠啊，就顯得富麗華貴，故名寶相花。咁睇唔睇到寶相花上面嗰個灰塑咧？係一隻大嘅蝙蝠，身上面仲有細嘅蝙蝠㗎。呢個咧就叫做福上加福啦。而寶相花兩邊咧係鏤空嘅薄骨頭，用蝙蝠同埋紫薇作裝飾。黑底白邊，有紅、綠、黃三種顏色裝飾㗎。彎彎曲曲嘅咧就係夔龍紋啦。咁而家咧就睇後進西廳屋頂嘅灰塑啊，分別咧係刻畫咗福祿孝廉、盛景、福如東海。咁呢啲灰塑咧都係最近維護過嘅，所以睇上去咧就新淨好多啦。例如隻獨角獅咧已經塗成咗藍色，咁同前面拍攝到嘅甩咗色嘅獨角獅咧係唔同樣㗎。咁依家嘅後進西廳咧係作為民間工藝展示廳嘅。但係曾經呢度咧係放置神主牌嘅地方啊！我哋依家就入去睇睇啦，睇下啲咩展示。正中間咧係一眼中式大吊燈嘅，我用玻璃同埋木嚟構成㗎。玻璃上面咧係有彩繪添。呢眼燈咧就新做嘅，因為上面藍色嗰座咧係中山紀念堂，而左邊紅色嗰座咧就係依家嘅5層樓。唔單止有得睇喎，仲有得買添喎。手串啊、頸鏈啊、玉章啊、指鎮啊。仲有啲壓花、瓷器，呢個咧就廣彩，咁係廣州地區有上彩瓷工藝嘅簡稱。咁咧係清康熙年間為適應外銷嘅需要，將景德鎮嘅素瓷坯咧就運到咗廣州之後，根據訂貨客戶嘅要求咧就加以繪製嘅。呢邊咧就係賣牙雕嘅萬買象牙，來源於西伯利亞2到3米下邊嘅冰土層嘅，咁雕刻得好細緻嘅，大部分咧都係小掛件。仲有賣嶺南壓花㗎，廣州咧又叫花城，所以壓花咧都算呢邊嘅代表啦。咁係用天然植物花卉啊，經過脫水處理之後咧，根據形狀、紋路、色澤精心設計嘅，大部分咧都係製作成書籤嘅。呢邊出售嘅咧係欖雕，咁欖雕咧係一種流行於廣東增城市嘅一種傳統雕刻藝術啊，可以追溯到清朝時期㗎啦。呢度出售嘅欖雕咧，大部分都係手串嘅。有少少係擺件。我哋依家行緊嘅呢度咧，古代咧就叫做青雲巷啦。咁全部側門咧都會用青雲巷連通嘅，全程平路一通到底，寓意平步青雲。又因為廣州嘅夏天好熱㗎，所以青雲巷咧都要起到通風降溫嘅作用㗎，所以咧又會叫做冷巷。咁正宗嘅西關斗裏面咧都係會有青雲巷㗎。青雲巷咧仲有一個作用就係隔火啦。因為中國古建築咧都係木結構嘅，咁如果一着火就會好大鑊㗎啦。咁第一期陳家子影片都有講到，呢兩邊嘅山牆咧係叫做烽火山牆嘅，因為高於建築，所以咧就會有防止火勢蔓延嘅作用啦。烽火山牆嘅頂部咧有一隻紅色蝙蝠嘅灰塑喺上面㗎，所以諧音咧就係鴻福啦。因為喺最上面，所以咧就係齊天啦，連埋一齊就係鴻福齊天。而且蝙蝠仲擔住個花籃。呢個圖案好有趣㗎，有冇觀眾知道點解佢要擔住個花籃呢？呢個咧係出自袁豫太守嘅故事啦。東漢時，南陽郡太守楊續為官清廉，咁啊將人哋送俾佢嘅魚掛喺屋外面，拒絕受賄，所以喺中國傳統建築裏面咧，呢類吊住嘅灰塑都係叫做懸魚嘅，暗喻廉潔自守。呢隻蝙蝠咧仲有一層寓意㗎。因為蝙蝠咧係倒掛喺屋頂嘅，所以咧就係諧音福到啦。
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下一期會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子同周邊美食噶。咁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咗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